啦，各位網友又嚟到呢個我哋新嘅系列環節啦，呢個 AI 第四革命呢，咁就揾嚟 Yumi 呢就一齊做呢個節目嘅，咁就闊別大約2個星期，好似呢2個星期又好似唔係好耐，但係喺呢個 AI 世界好似經歷咗好多嘢咁樣，因為咧呢股市都好似經歷好多嘢添。冇就2個禮拜之前，好似仲係炒緊下啲，譬如啲GPU 啊、啲 hardware 啊咁樣，咁兩嘢經已去到無啦啦炒到兩支電腦啦，中間啲 crypto 嘢啦咁樣，跟住突然間嘣一聲又出個 ASIC 啦，跟住揈一聲又出嗰啲而家陣間Yumi 可能會講多少少嘅一啲，譬如 LLM 啊一啲嘅 search engine 啊等等嘅嘢咁樣。咁嗱，即係呢個就算係正式就叫做第2次錄音啦，咁我哋就去到第3集啦。咁都講多少少啦，首先好感謝支持啦，咁反應都非常之好喎，全靠你嘅人氣。同埋大家千祈唔好當我係乜女神啦，X 咩安啲名俾我啊！有咩名？我想聽喎，有咩名啊？我唔想即係邊個安㗎？我當然唔會有木頭姐嗰啲咁勁啦，講到話 Tesla 幾多錢，咩 Bitcoin 幾多錢，我唔係呢啲嘅，即係大家一齊去研究下究竟出面吹緊嗰啲風咧，又值唔值得係放我哋之後去擺 watch list 同埋投資咁樣。係冇錯冇錯。咁咁我哋因為就都係摸索緊呢個節目，所以其實就好歡迎大家嘅意見同埋 comments 嘅。係啦，咁我每次同阿 Yumi 都會大家傾下，點樣做嘅咧咁樣，因為即係 Yumi 有專業呢個我就私底下講啦。因為 Yumi 就其實我而家都即係有其他唔同嘅節目 ，OK， 咁我解讀就係你都好多節目啦，所以咧，所以有時都 Yumi 都希望就係話唔同節目會唔會有俾出一啲唔同嘅角度，大家咁樣。咁所以我哋都不斷咁摸索，好似我哋啲 AI 咁樣，我哋都不斷咁學習緊呢個節目。係啊，所以訓練緊啊嘛，係啦，我都訓練緊我自己。係啦，嗱，所以呢個節目咧，大家可以對 Yumi 要求高啲嘅。譬如話，我想聽啲乜嘢，我想講啲乜嘢咁樣，咁你哋即係俾啲意見啦。我哋都好想即係請到 Yumi，我哋都想有個新嘅環節，都希望有個好嘅效果。嗱，而家我就同 Yumi 傾咗一個大致諗法咧。我哋譬如有2 part 嘅，每次錄音。咁第一 part 咧，我哋都會擺喺美股焚化爐裏邊啦，喺個 Regular Finance 裏邊啦，就會講翻當週或者當月啦 ，OK， 或者近排有啲乜嘢嘅同 Tech 股相關嘅話題。咁我諗我哋不愁話題噶啦嚇，我哋之前就算傾話題都傾過成節咁滯嘅 OK。咁然後咧去到係啦，咁去到咁就第2節咧就擺翻喺 Patreon 啦，大家都了解噶啦。咁咧就想比較1 2隻股票譬如話近排比較重心話題嘅。咁我諗我哋啲網友 club 友咧都可能會想，喂，咁呢隻股票近排炒呢樣嘢，有啲咩值得注意啊？就咁樣。咁我哋暫時用咁樣嘅模式去運作，睇下大家個情況係點樣。咁然後最後啦，即係開始之前咧，就想講就係話因為即係點解又會想有呢個咁嘅 topic 咧？我諗 Yumi 都好明白，就係始終聽得財經節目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慣咗咧，第一個諗法都係股價啊，係咪P&L 啊，即係賺回報啊咁樣。咁然後好想俾大家個 message 就係咧，個科技發展或者個世界發展咧，係唔理你個股價嘅。即係點解會想做呢個節目？就係話，假設隻股票跌幾都好，升幾多都好，個 AI 都繼續發展緊嘅。所以呢個節目就係想同大家去update 下，究竟個世界發生緊咩事。即係你可以唔炒股票嚇，但係你係應該係即係盡量都會知道係發生咩。如果你係有投資嘅話，咁更加應該了解世界發生咩事啦咁樣。咁啊難得阿 Yumi 就而家就好用心研究嚇，咁我哋咧就萬勿錯過，睇下即係可以 update 下一個世界發生嘅事啦咁樣。哇，咁啦，節目正式開始嗱。首先咧 Yumi 其實咧就都講 brief 咗我啦，話近排即係喺呢個科技界或者 AI 界好多事發生啦。咁其實聽完之後好多我都聽到咧，我係放空咗咁滯嘅。但我聽到一句重點就係 Alphabet 唔錯，係作為一個股，作為一個有聽過我講嘅時候咧，Alphabet 我本身係擺佢喺我心目中嗰個嘅 ranking 都比較低啲嘅。咁但係而家哇，煥然一新啊，令到我都幾 surprise 嘅。佢最近公布嗰啲嘢。OK， 嗱，我哋陣間講啦，都好興奮嘅。咁但係咧冇辦法啦，信眾要求，喂，講2句嚇，即係有近排有2個好 hit 嘅話題啦。咁啊包括就量子電腦啦。咁啊 Yumi 同我睇法有啲似喎。我哋就好似唔係好理呢陣嗰個，即係我唔知你有冇撲入去嚇嗰啲咩 RGTI 啊。
即係佢我冇啊，但係大致上見 I 字頭嗰間，即係佢起碼都有國防訂單，都有少少實業去 support 咁樣咯。嗯。其他真係不懂了。喂，你覺得呢個話題咧係咪突然之間好似即係橫空出世咁啊？點解突然間會炒呢樣嘢咁樣嘅咧？你有冇？你覺得年年都會有呢啲嘢出現嘅咩？嗯即係我就頭先咪前同你講啦，即係俾我感覺好似舊年係炒作咧，南韓實驗室又發現咗個新嘅物料，跟住就有個 project 叫做 LK99，就話啊可以令到咧嗰個物件咧浮持啊，總之係懸空咗喺半空少少咁樣啦。咁呢個其實都會論上去個量子嘅發展嗰度嘅技術嘅過程嗰度啦。但係其實咧，今次咧嗰個嘅技術突破嚟自 Google 咧，佢嗰個嘅量子晶片 Reno 啦，因為佢哋嗰個官方咧就話可以5秒就搞掂晒，然之後咧同埋最緊要咧嗰個出錯率，因為佢哋量子電腦個運算咧，其實係暫時最大嘅一個嘅障礙啦。其實都係一個出錯率，因為我諗都我諗，如果基本面或者係基本量子電腦啊係啲乜嘢咧，運算係啲乜嘢咧，大家都喺其他各大嘅平台啊或者文章都聽唔少嘅。但係我用一個好 layman 啲嗱，我自己又冇識，因為我物理科其實係好差嘅，我自己本身讀書嗰陣時係啊。咁但係喺個要我理解咧，即係好 layman 嘅一啲嘅例子咧嚟到去解釋嘅話咧，就好似一個地球咁樣。咁普通嘅傳統電腦啦，就係零同一咧，因為從零同一嚟到去組成一啲嘅文字啦、圖像啦、影片等等。咁零同一你就當係個地球嘅南極同埋北極咁樣。咁你由南極去北極都需要時間啦。咁所以咧就比較慢啲啦，喺個運算嘅過程之中。咁但係咧，量子電腦咧喺個地球度咧係任何一點啊，即係佢好似喺個地球核心裏面求其多篤就已經係到啦，到個目的地啦。係，即係所以我多篤去南極就已經到啦。係啦，多去北極又到啦，就唔需要好似傳統嘅電腦咁樣，就真係慢慢就南去到北嗰種嘅運算嘅時間咁樣啦。咁呢個就其一啦。第二個咧就係即係可能大家會聽其他嘅人講話量子電腦好緊要，就係個平衡嘅運算。咁我成日都用一個比較 layman 啲嘅例子，就係例如係開電掣咁樣啦。即係零同一就係 on off 啦。咁你有10個嘅掣喺度，如果傳統嘅電腦嘅話咧，咁你逐個掣咁樣拍嘅。咁呢個係需要時間，但係又準確喎，因為你拍到㗎嘛。咁但係咧，量子電腦咧就係你呢10個嘅掣嗰度咧，你要同一個時間嚟到拍。咁所以係一個平衡嘅拍掣，平衡嘅運算。咁但係中途啦，有個人即係中途某一個嘅平衡時空之下。馬粒掣打個黑黐拍慢咗，唔好意思，你要回歸翻去基本步，就好似變翻傳統電腦咁樣 on off 0同埋1咁樣。所以嗰個出錯嘅機率咧降到越低嘅話咧，就係一個量子電腦嘅技術突破啦。我用一個更加 layman 嘅感覺咧，聽完 Yumi 咁講咧，就呢個即係有時成日有啲人成日話男性係比較理性思維啲咁樣啊嘛，即係比較直線思維啲啊嘛，即係女士係比較感應啲啊嘛，直覺啲啊嘛，即係咁樣咯。你直覺唔使講咁多嘢噶啦。呢個人究竟係呢個人係究竟衰定唔好嘅咧？即係我哋又要究竟佢言行係點樣啊？佢做啲乜嘢唔使噶。女士一嚟，咁呢個量子啦，係啦，量子一嘢 scan 晒佢嗱，呢個衰嘅，呢個係 playboy 嚟嘅，即係咁樣。冇錯，係啦。咁但係我估唔知 Yumi 係咪咁嘅意思，就係話，即係其實呢樣嘢係好勁啦。當然佢可以化解啲好複雜嘅數學問題啊，或者咩幾十年啊幾分鐘都搞掂。但係距離商用或者去到民用，似乎係咪好大個距離？所以即係真係我哋去到投資嘅角度嘅話呢，或真係未必輪到我哋普通投資者去諗住咯。即係除咗炒嘅另計啦。同埋呢個研發係已經經歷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跟住你講得啱就係個應用啦。咁佢即係最簡單嘅應用落去一啲嘅物料或者係嗰啲分子啊嚟到去破解咁樣嘅。咁跟住你話落去某一啲嘅範疇咧，即係你會睇好多文章就話都係擺落去
金融啊，又或者擺落去我哋嗰啲醫藥啊、研發藥物嗰啲研發嗰啲多啲啦嚇。咁同埋咧，佢都仲係一個研發不斷係尋求突破啦、改進嘅過程。咁今年咁而家Alphabet 佢就嗰個嘅量子晶片啦，即係入面有擺多幾多個 qubit 啊，即係佢 qubit 就係佢嗰個量子嗰個 unit 嘅理解啦。係啦，咁但係其實過去嗰2年，IBM 我見到有出佢有唔同嘅 essay 啊，唔同嘅技術突破嘅文章喎。點解嗰陣時又唔係好理嘅，唔係好炒嘅？係啊，所以唔係所以我同意咧，係你突然間好似即係Google 又爆彈嘢出嚟咁樣，同埋可能今個月份咧比較即係有時係需要啲主題咯。不過我覺得嗰個網友可能聽到呢度會有啲擔心就係、是，哇咁係咪要咁深先可以炒啲 tech 股啊？我覺得唔係嘅。嗱，我覺得我認為咧，即係投資都係有時去翻啲傳統嘢啊。OK， 即係點解巴菲特可以歷久不衰，橫跨70-80年咧？70-80年唔通科技冇進步過咩？係咪？即係去到最尾應用係重要嘅。即係譬如巴菲特佢唔會理個可樂點樣啤出嚟㗎嘛，係咪先？咁但係佢見到個個都用可樂，其實即係 Yumi 又講一樣嘢就話。其實日日都有新科技嘅，即係譬如啲超級電腦嗰時都有啦，你唔會炒超級電腦㗎，炒講咗好耐啦。之前有咩又打贏嗰啲咩圍棋啊嗰啲咁嘅應用唔到啊嘛，即係譬如量子電腦會唔會解決我哋啲日常需要咧咁樣？其實就即係當你去到嗰時係啦，但所以點解我當初譬如幾年前我同 Yumi 諗法一樣，就係呢個 AI 今次唔簡單，就係因為去到好民用啊，好生活化。即係而家我諗我同 Yumi 都係啦，日日都用 ChatGPT 咁滯噶啦，或者其他啲嘅言語機械人啦咁樣。咁啊，級 Sir 就係咁推介用 Grok 啦，咁我都學緊啦咁樣。咁但係喂，我哋用 Claude 咯，我同馮同學都用 Claude。喂，其實而家有個問題就太多啊，或者點解？冇錯啊。係咯，喂，你可近排好似話嗱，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呢啲 AI 大亂鬥。因為咧 Google 咧又整嚿嘢，又整個類似聊天機械人咧，就同你鬥。ChatGPT 咧又可以 search 喎，咁而家就真係都分唔清楚究竟邊個 browser 邊個機械人，就簡直搞埋一堆咁樣樣。喂，其實而家有啲咩新嘅進展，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我覺得 Alphabet 咧，其實回歸翻你頭先講過好好啦，就係我哋有咁多個技術，即係個個其實都可以寫篇 essay 都話自己有啲咩嘢去發現啊成啊，咁但係最緊要係你用唔用到啊嘛，用到之後嗰個商業化先至係過去我哋喺華爾街啦或者係投資界咧成日講一個 ROI， 究竟個回報係點樣咧？你有回報出到嚟，我先至可以繼續去投資啦，嚟到增加 capex 啦，呢個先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ecosystem 咁樣噶嘛。咁落到去而家你講得啱，就係今次咧，我哋點解會睇得咁重個 AI 咧？就係 AI 研究咗咁耐啦，終於就去到22年嘅10月，當呢個嘅ChatGPT 啦，俾大家去用嘅時候，然之後大家哇好驚歎咁樣，然之後就開始咗咧相關嘅公司競賽啦。咁其實去到而家個競賽咧係相當之激烈，我覺得 Alphabet。即係大家去包括我啦，都重新去評估呢間公司咧，就係唔係之前大家笑佢最初嘅你原來連出嚟做 presentation 嗰陣時都出錯啊！好啦，跟住唔緊要啦，抹咗佢啦，改個名叫 Gemini 咪得咯咁樣。Gemini 開頭都係有一啲嘅笑料俾大家，佢其實嗰陣時做 presentation 都有出錯，咁以至咧我就唔做 live 嘅 presentation 啦，咁不如就去一個嘅錄製咁樣啦。先打岔你先，佢啲 presentation 佢點樣去 show 個 Gemini 係？佢 show 啲咩功能出嚟咧？即係我哋普通未必會好似 Yumi 你咁樣留意住嗰啲 presentation， 即係除非啲 tech 嗰啲發燒友啦。佢主要係想 show 啲咩功能？因為其實個個都係整啲運算嘢俾你睇嘅啫喎。有啲咩會 impress 到你哋咧？其實係啦，咁今次即係佢過去咧咁多次咧，就係佢有啲咩新嘅功能，咁佢都會每一次都要掟一次出嚟嘅，跟住再 present 俾大家睇。我哋有咁嘅突破啦咁樣。但係今次咧有2間公司咧，我哋會特別去睇咧。一間就係當然啦，就係阿 Sam Altman 嗰間 OpenAI 啦。佢喺聖誕節之前咧就話我哋有個12日嘅活動，咁每一日咧就好似聖誕禮物咁樣去俾大家去睇下我哋有啲開採啦，有啲咩新嘅功能、新嘅產品咁樣。咁而同一時間咧 Alphabet 咧，我覺得佢好似俾人激起嗰個嘅應戰、嗰個、要 answer 係啊。
突然之間咧，好有大志咁樣咧，仲要出啲嘅產品咧，跟住我再睇埋其他啲測試啦，因為都有唔同嘅 tech 友啦，唔同嘅科技嘅平台啦、評級嘅平台啦嚟測試過之後咧，咦，即係對佢嘅印象都唔錯嚇。咁我就大概講下，因為講真OpenAI 咁樣去到而家都已經 day 11啦。咁我都唔好似數白欖咁樣講佢有啲乜嘢嘅產品啦，日日出啲咩產品嚟到驚豔大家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就綜合咗有3個項目，就係包括 OpenAI 同埋 Alphabet 咧都會係有類似差唔多嘅產品嘅。咁首先第一個項目咧就係佢嗰個嘅 Gen 影片出嚟。其實咧 OpenAI 嗰個嘅 Sora 啊 Gen 影片咧，其實舊年嗰陣時咧佢已經公佈出嚟。咁但係咧應該係算力所限，因為即係你其實而家 Gen 文字都已經用好多嘅算力啦，咁更加何況係 Gen 呢個影片，咁所以咧而家咧佢先至喺公佈咗一個超貴嘅套餐，就係月費$200嘅套餐嗰度嘅同時咧，亦都公佈即係呢12日啦，都公佈埋咧就係 Sora 啦，都可以開放俾呢個$200同埋$20嘅套餐嘅用戶去使用。不過當然啦，$20嗰個就係有所限啦，即係你一個月可能只係 gen 到50條片，然之後每一次得幾秒嘅啫。咁但係咧，$200嗰個咧就有20秒咁樣嘅。咁但係咧對比翻咧同一時間咧 Alphabet 佢都公布咗佢嗰個 Gen 影片嘅模型啦，叫做VEO2 啦，VEO 嘅2啦，因為佢都出咗第一代，咁而家第二代啦，叫 VEO2 咁樣啦。出到嚟咧嘅效果咧，係好驚豔㗎，即係點解會大家可以做個比較咧？因為其實咧DeepMind 即係Alphabet 佢旗下啦，DeepMind 嗰度咧，咁佢喺tweet 嗰度咧就開咗一個嘅tweet，就話你哋想我哋 gen 啲咩嘅，咁你就打低嗰個嘅指令，即係嗰啲嘅 prompt word 係啦，咁我就幫你 gen 出嚟咁樣。好啦，咁之後測試人員咧就同一時間就喺 Sora 同埋喺 VEO2 嗰度啦。我諗最經典、最多人喺 X 嗰度 share 嘅咧，就係有一個廚師喺度切番茄嗰條片，因為 Sora 嗰個咧好明顯就係切斷咗手指嘅。係啦，咁樣唔得㗎嘛，仲要切斷咗手指係冇血喎，咁樣係啦，完全唔合乎邏輯啦，所以呢個係唔過關。咁但係咧，即係VEO2 啦嗰個嘅切番茄咧，係真係好似我哋真人咁樣切，仲要係切嗰下嗰個番茄嘅喐動咧，係好符合即係我哋呢啲即係我另一個角色師奶嚟㗎嘛，即係入慣廚房我知道啦，即係切嗰下嗰個番茄嘅喐動咧，都好符合我哋現實世界嗰個嘅物理學咁樣啦。連帶住其實佢當初出 demo 片嗰時都令我好驚豔啊！就係佢例如係倒杯咖啡落個杯度啦，因為倒落去都會除咗係咖啡，因為佢係 liquid 嚟噶嘛，嗰啲嘅流動之外，仲有啲泡噶嘛，係做得好真咯，同埋都好符合我哋現實世界嗰個邏輯啦，同埋佢動物啦，例如係 flamingo 咁樣喺水嗰度行過啦，係啦，咁水面嗰啲嘅當隻 flamingo 行過嗰啲嘅波紋咧，又好似喎，咁但係同一時間，因為我都有睇過咧，有一個好知名嘅YouTuber 同埋佢係一個喺 tech 界一個知名嘅一個 KOL 啦，咁佢都測試 Sora，佢都係俾一啲指令，就係自己同袋鼠同其他啲動物嚟到去玩嘅時候咧，哇！啲動物咧嘅走路嘅方式完全好唔合乎邏輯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有好明顯嘅一個高低之分啦。咁希望 Sora 之後再努力下。就我見咧，我哋都喂，sorry，坊間有冇解釋點解 Google 突然間好似後發先至咁樣咧？係啦，我正就係想講呢樣嘢，可能就係都關嗰個嘅算力啊。因為呢樣嘢咧，你都要不停去 train 佢。咁佢有咗即係知道原來你個河馬係咁樣擘大個口嘅，原來你個袋鼠係咁樣跳嘅咁樣，係啦。咁可能就真係Alphabet 佢嗰個嘅 TPU 都發揮到好大嘅作用。雖然佢都有買 GPU 嘅，咁因為佢自己都有 TPU 啦嘛，咁就唔需要買咁多 GPU 啦。有咩大分別啊？即係你講個 TPU 嗰個係咪都係？但係嗰個唔係好出邊聽人講喎。即係你講 TPU 呢樣嘢係 TPU 就係我哋之後明白嘅 ASIC 嘅晶片咁樣。明白。喂，題外話咧，補充少少咧，即係因為我係
即係我係有幾中意 Google 啦，唔係我係有儲 Google 股票啦，即係月供啦。OK，咁即係當初咧佢起步嘅時候咧係好明顯係慢過其他噶嘛，即係嗱 OpenAI 就搶姜啦，俾人笑添，係啦，啲焦點就去晒 Microsoft 嗰度啦，係啦，咁然後 Meta 都叫到跟到嘅，都有跟啦，跟住其實Apple 又算慢，但 Apple 醒目啊嘛，佢我使鬼自己研發咩，我用你個 OpenAI 咪得咯咁樣，咁然後但係我覺得其實 Google 係最有材料嘅，因為喂無限咁多 sample 俾佢，喂佢 Google 大部分人揾相啊都係 Google Image 噶啦。係咪？即係佢其實有晒 data， 只不過可能佢唔知點樣整合或者點樣運算咁樣樣。你仲有 YouTube 咧？即係大家擺咗咁多片，即係你唔好話，即係嗰個袋鼠跳啦，乜跳佢都可以喺嗰度知道你現實世界係啦，嗰個係點樣嘅邏輯啦，跳嘅方法係點樣啦，係啊。所以呢啲都係佢嘅優勢嚟嘅。OK，咁而呢樣嘢，喂，咁但係又冇乜點講到會變成民用嘅嘢咁樣喎，即係你咁講，譬如嗱，你話會㗎呢啲，因為即係我哋可能未必會用到啦，但係如果你喺廣告界，你喺設計界，甚至電影界咁樣咧，之前都有電影公司係用另一個嘅 model 嘅 Runway AI 係啦嚟到去 gen 一啲影片，會唔會係拍到一條微電影咁樣咧，咁其實 Sora 咧喺佢舊年開始嘅測試當中，因為佢都邀請咗好多唔同呢啲相關嘅行業啦嘅公司啦，或者一啲好知名嘅人士咧嚟到去試用佢個 Sora 嘅時候咧，其中一間咧原來就係玩具反斗城聘請嘅 agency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其實 Google 睇啦，search 翻啦，其實玩具反斗城咧已經出咗第一條Sora 係完全由 Sora去整 gen 出嚟嘅一個嘅廣告片咯，即係講佢玩具反斗城個 founder 係講佢由細個去到大個，然之後哇啲玩具點樣 bling bling 啊，見到係啦，咁嘅宣傳片其實都出咗嚟嘅。咁呢啲咪之後其實隨住當然佢 train 得多啲啦，同埋點樣去改進多啲啦，嚟到去慢慢去應用喺呢啲嘅特定嘅行業。其實你哋都可能係㗎，可能你哋講到可能你分析一隻Alphabet 嘅股票啊。我想講下Alphabet 嘅晶片咁樣啦，咁你咪叫佢叫阿 Bill2啊，咁你 gen 個Alphabet 嘅 TPU， 跟住點樣去應用喺嗰個嘅server 入面啦，咁可能佢係 gen 條片俾你，咁可能我嚟做墊底片用咧都 OK 嘅喎，即係呢啲都慢慢係應用出嚟嘅可以。喂，實在太多功能，我聽過頭爆。喂，嗰個即係話你係 OpenAI， 你要額外再申請呢個 Sora 先有得咁樣試嗰個影片㗎，嗰個。係啊，你係要 join 咗佢哋嗰個月費計劃。我本身係一個，我係俾20皮美金嗰個，嗰個係咪已經得㗎已經？嗰個你都可以嘅，不過你嗰個就只係 gen 到5秒咯，同埋你一個月係50條咁樣，你都可以試下。係啊。OK， 近排好多呢啲片，咩 Donald Trump 嗰啲咧，拜登嗰啲，同埋有啲人打交嗰啲咧都可以呢啲。係冇錯。喂，除咗影像之外，你頭先有提及到有一個係類似文字處理，又係另一個即係新嘅 application 咁樣噶，即係嗰個發展。係啊，另外就即係都有兩個咧，都幾明顯嘅比較嘅範圍嘅。另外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咧，第二個咧就係你頭先所講啦，就係OpenAI 佢哋有個叫做 project 啦，呢一個嘅模型啦，跟住Alphabet 嗰邊咧就個叫 Notebook LM 啦，咁就係大致上咧一個例子點樣去用咧，就係例如我哋去做某一啲嘅股票嘅研究嘅時候，例如 Palantir 咁樣啦嚇，咁我就將 Palantir 全部嘅軌跡掟晒落去，跟住 earn call 嗰啲嘅 transcript 都掟晒落去，因為其實上網都有嘅咧，佢嗰啲 transcript 咁，跟住佢有啲咩嘢 rumor 啲咩新聞掟晒落去，佢個CEO 啲訪問。佢好中意做訪問噶嘛，或者無論擺喺 CNBC、Bloomberg 全部掟晒入去，係啦。咁當你有關 Palantir 所有嘅資料掟晒落去呢個 project 我揾到 Notebook LM 之後咧，咁你就去問佢嘢啦。例如 project 就你就係問個 ChatGPT 啦，就問我想知道咧Palantir 咧過去啦嗰5年其實佢個revenue 個 top line 其實個 trend 係點樣㗎？咁佢就即刻咧按翻，因為之前你已經輸入咗，你已經掟咗唔同嘅資料俾佢㗎啦嘛。咁就佢就會 gen 咗一啲嘅資訊俾你，你回答你嘅問題啦。咁另外做啲 forecast 嘅咁佢嚟緊又會係應用喺更加多係邊啲 industry 咧？咁嚟緊佢嗰個嘅revenue 大概市場啦嚇，俾嗰個range 係幾多㗎？咁佢又可以按翻，因為你之前餵咗佢嗰啲資料啦嘛，又可以
答翻你嘢，係比較似一個你問佢，然之後佢好精準咁樣答翻你想要嘅，你就唔使從頭又再睇多次所有嘅資料啦。你又可以當係一個好好嘅 summary 啦，幫你 point out 咗啲重點啦。咁呢個係加快咗我哋嗰個嘅工作效率咯，係啊，無論係財務分析或者你文書上面嘅工作都係用得未㗎？呢個其實有呢個 project 呢樣嘢。Notebook LM 嗰個用得㗎啦，係啊 project 你都可以試下。哦，喂，唔係你試，但係大家試，而家太多嘢試。我呢個地區唔得啊 ，OpenAI。哦，哎呀，OK，你話我知。冚啊！即係竟然咁中意呢個範疇嘅嘢係冇得試用，淨係喺度不停喺度 check 人哋有啲測試片咧，我都好遺憾。你出差時用咯，揾日啦。邀請你過嚟啊嘛，係咪？邀請你過嚟試下。OK。同埋第三個項目咧，可以做一個比較咧，就見到點解 Alphabet 咧發奮圖強法啦，就係本身咧其實 OpenAI 都已經出咗啦嚇。首先出咗個叫做 O1 啦，因為首先咧喺而家嘅 AI 模型咧大致上分兩類先啦，一個咧就係訓練型，就我哋成日講嘅 LLM 啦，Large Language Model。咁第二個咧就係推論型。咁in general 咧，啲人就會叫做 inference 啦、inferencing 啦，推論型嘅。咁但係咧 OpenAI 佢就叫做 reasoning 咁樣啦嚇。不過都唔緊要，即係推論型，即係佢係經過思考、合乎邏輯咁樣俾個答案你嘅。咁所以就好似我哋人類咁樣啦，會即係我哋有個名叫 chain of thought 啦，即係好似一層一層咁樣解開。你無論排除法乜法都好啦，總之你係逐層逐層思考過，你先得出一個最終嘅答案出嚟嘅。咁所以呢個係需要時間，並唔係好似而家嘅訓練模型咁樣啦。你問佢，佢答，你錯喎，我就叫你 fine tune。因為可能大家你真係有用開呢個 ChatGPT，你都知道佢唔係第一下都完全100% 答到一個好準確嘅答案俾你，你都要俾下一個嘅指令，希望 fine tune 之後，最終得出一個蒸餾出一個好比較準確啲嘅答案咁樣啦。咁但係咧 ，suppose OpenAI 啦，呢個 O1 啦，一個推論型嘅模型咧，佢經過思考之後咧，佢係會俾一個嘅準確嘅答案嚟。咁樣咧就可以減低咗嗰個出錯嘅機率。咁而呢度咧，呢個 Alphabet 咧，佢就今日係20號，係啦，12月20號，佢就靜靜地，點解靜靜地？我都比較少見有媒體 cover 去講呢單嘢，但係我就見佢自己 press release 嗰度出咗啦，就係基於呢個 Gemini 2.0嘅 model 呢個模型以上咧，就整咗個類似好似 OpenAI O1 嗰種嘅推論型模型啦，叫做 Flash Thinking Model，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而家咧暫時嗰個嘅 AI應用嘅競賽，呢兩間公司跑出啦。當然你 OpenAI 就會同到呢個，除咗係佢自己嗰啲嘅月費套餐啦，即係官方嘅月費套餐用到之外啦，就係 Microsoft 啦，抌多錢落去都比較 exclusive 喺佢嗰度用。當然仲有 iPhone。Apple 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消費嘅層面，因為 Microsoft 可能相對上就喺商業啦、企業用嘅層面多啲啦。咁而呢個嘅 OpenAI 同埋呢個嘅 iPhone Mac 啦都有啦嚇嘅合作咧，其實都喺一個消費嘅層面嗰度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啲嘢係慢慢落地啦，同埋咧開始佢哋係鬥快同埋鬥叻鬥準咯啲嘢咯。呢個好惡㗎，如果落到民用咧，所以 Google 其實佢調翻轉，佢唔進步，佢死梗㗎啦。即係你諗下 Apple 好醒嘅，即係如果你 embed 咗 OpenAI，即係其實不過而家報紙都有媒體報道啦。即係譬如你之後假設拎部 iPhone 係 intelligence 咁樣，喂去邊度食飯啊？邊度睇戲啊？係咪？點樣行呢條路啊？佢就完全能夠取代晒你嗰啲即係 Google 嘅屈機之處㗎啦嘛。即係日常生活啊嘛。咁所以呢個大鬥法都係相當之精彩呢樣嘢就。喂，嗱咁咧即係實在好多嘢發生，唔係我覺得呢啲觀眾都要啲時間消化。我即刻咧拎嗰啲咩 O2 啊、咩 project 啊，等我試一試先。係啊，同大家你嗰度最好啦，你試完話俾我聽。係啊，先同大家匯報一下。好啦，嗱咁我諗網友都會有個問題嘅，就係喂咁 Google 又要搞咁多嘢，呢個OpenAI 又搞咁多嘢。咁用啲咩晶片啊？用啲咩公司啊？係究竟 GPU 定係呢個咩 ASIC 啊？我哋第二節翻嚟嚇，咁咧就我哋用近排亦都個好 hit 嘅話題啦。突然間大家會研究究竟 GPU 同埋 ASIC 係咪 NVIDIA 個國王就會冧啦咁樣樣。咁我哋第二節下一節翻嚟咧就再請阿 Yumi 就分析一下。咁啊第二節咧多謝大家就要加入我哋嘅財富 BB 班嘅 Patreon 啦。好，第二節再傾 ，thank you。
財富 BB Club 嘅系列節目《財富論壇》第一季順利完成。哇！收尾，我對你都好尊敬，都對阿博士好尊敬。OK，呢一隻嘢佢究竟解決緊啲咩問題先？有一啲係解決緊。真係好多謝8位嘉賓嘅鼎力相助，同埋各位嘅支持。喺呢8集裏邊，我哋涵蓋唔同嘅話題。1至12都有得排斥嘅。係。哇！咁啊真係唔錯喎。咁啊，因為初我咁諗啊，知你唔好喺度玩，你20萬美金玩一玩唔係啩？真係炒咗一輩子港股，結果都係輸嘅喎。當佢睇錯市咧，佢就好夠狼咁捱價位嘅。嘉賓分享佢哋獨特嘅睇法同埋分析，相信帶到俾大家喺投資理財方面嘅啟發同埋經驗。ESM 嗰啲咁樣，咁你唔會無啦啦沽咗佢噶嘛？係咪先？咁你嗱有啲核心持股喺度啦，嗰啲你都唔係會點理佢噶啦。喐1蚊咧，就等於2000蚊美金噶啦。好刺激㗎！呢度110蚊，你 short 咗落嚟，大概102蚊度，你賺100蚊，16,000蚊美金，係啦，哇！你真係發達喎，幾萬港紙㗎啦！真係考你又要睇圖，即係又要夠狠，根本係講膽嘅啫嘛。其實係 EQ 多過 IQ， 你係就寫自己嘅自傳，自己寫自己條路出嚟，路永遠係行出嚟，即係唔同嘅時空係需要唔同嘅一條路，你一定係真嘅一條路行出嚟咁先得。床下底永遠啲回憶都係無價嘅，記得攞出嚟就得啦，你唔好搬屋抌咗。8集接近8小時嘅內容，經已喺2個 Patreon 上面上架，收看精彩內容，馬上選購，多謝支持，已經係7000美金。哇！即係20倍、20幾倍喎。